阿晶嘅肇慶百貨倉咧已經正式執笠啦，咁啊又冇咩搞。咁今日咧帶大家咧過嚟我一個澳門做滋補嘅兄弟，做得好大嘅，睇下有咩路數搞先。嗱，大家可以見到全部都係貨，什麼魚膠啊、花旗參啊、阿膠、石貨，仲有蟲草。哇！啲蟲草都係咁大包嘅，你睇睇。啊，蟲草啊當普通生草食。邊個？炳哥。哇！好耐冇見喎。好耐冇見，喂，啊，食條人參啊？參啊？係啊，正啊呢啲。點啊？近排你哋個倉有冇興趣搞線上直播啊？一直都有。有啊。有呢啲貨咧，我就準備攞翻去澳門賣嘅。哦。因為咧，嗰啲品質係高啲啊。哦。係啊，檢測報告要做得好。咁今晚有冇興趣9蚊9同你炸蟲草，又或者喂，花膠或者燕窩都唔錯，你燕窩。喂，正哥唔係喎，呢啲係海洋嘅奢侈品喎，大佬，唔係嗰啲牙膏、牙刷、紙巾做唔到喎，大佬呢啲。今晚8點鐘入嚟，好唔好？炸一炸佢。好，今晚見。好。